Hello，大家好冇？我哋依家喺廣州市嘅梅花園，今日咧會帶大家去食脆皮羊肉煲嘅。Go！呢度咧係廣州地鐵3號線梅花園站 B 出口。咁出咗嚟之後咧，往出口嘅後面方向行，我哋要去斜對面嘅馬路。呢度轉過嚟，右邊咧就見到斑馬線啦。過完馬路之後咧，就沿住廣州大道北呢個方向一直行。咁左邊睇到嘅咧係梅園新村，而家咧係要300蚊一方㗎。佢咧係2000年左右嘅樓盤啦，唔算新唔算舊，但係價格真係唔平咯。梅花園呢邊咧就係廣州地鐵3號線，地鐵咧係直達珠江新城嘅，所以咧係有好多外來打工人都住呢邊㗎。咁喺梅花園咧係有一個故事可以同大家講下㗎。根據廣州市地名誌記載，梅花園咧係位於白雲山麓，舊稱梅花坳。呢個梅花坳咧喺史書上面係有好多記載嘅，由古代到現代都好多文人留低過詩句添。因為呢度咧有一座明朝萬曆年間嘅古墓啊，叫做花冢。因為墓嘅周圍咧種咗上百種名花異木，所以咧又叫做百花冢。咁廣州府志記載啦，百花冢咧在白雲山梅花坳。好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陣間再繼續講故事。無論喺邊個區，依家嘅人行道咧都好多電雞啊！幾時管一管呢？我哋行到呢條路嘅盡頭咧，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上去咧，就可以去到白雲山嘅東門啦。咁呢條路咧係叫做梅園路嘅。咁梅園路咧沿住佢一直行700米度，仲會見到一個軍區添。百花冢咧就喺呢個軍區裏面，所以咧就帶唔到大家入去睇啦。行到梅園路嘅盡頭咧，就白雲山嘅東門啦。以前咧就叫做梅花園門，依家嘅東門咧就整得好靚噶啦。呢個門咧就開早上嘅7點到夜晚嘅12點。白雲山嘅門票咧就5蚊雞。要由東門開始爬白雲山咧，就要按我哋嚟嘅路線啦，搭到梅花園地鐵站，步行梅花園路行到盡頭就係東門啦。沿路途遠嘅咧，就可以由梅花園地鐵站 B 出口出嚟之後，喺對面坐498號公交車搭到梅花園路總站，就係白雲山嘅東門啦。介紹完，我哋就行翻落山去揾嘢食啦。呢條咧就梅園路啦。呢度咧就係白雲區，咁白雲區最出名嘅梗係就係白雲山啦。咁白雲山咧其實正規入口係有成10幾個咁多㗎，最多人去嘅咧係南邊嘅嗰幾個入口，即係南門啊、柯子嶺門啊同埋廉泉路門。有唔少嘅人咧亦都係會選擇西門嘅，由嗰度開始行白雲山。因為如果由西門入去嘅話咧，穿過咗竹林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到黃婆洞水庫㗎啦。咁嗰邊風景咧好靚嘅，有個大草坪，行起身咧就好舒服。東門呢度咧相對嚟講冇咁出名，咁係因為呢邊咧係有2個軍區嘅，所以沿途睇到個路咧都係高牆啊，而且戒備森嚴。其實由東門開始行上去嘅話咧，係可以比較快咁樣去到咗睇日落比較適合嘅觀景台，花計靚嘅。東門呢邊嘅人流量咧就少好多，行起身咧就唔逼，好舒服嘅。但係呢邊咧就沿途冇咩商鋪，因為都係軍區，除咗有軍人翻工嘅地方之外咧，仲有佢哋住嘅地方。呢邊有好多佢哋嘅宿舍啊，而且係有別墅區嘅，非常之好啊！不過呢啲全部都係不宜拍照嘅，我哋就唔詳細拍攝啦嚇。呢個環境真係好好嘅。呢邊建築咧都比較低矮，因為全部都係軍人嘅宿舍。呢邊咧係連路人都唔多㗎，嚟得嘅全部都係為咗行白雲山嘅咋。白雲山底下咧都有啲擺攤嘅市民嘅，即係話啲草藥啊、新鮮汁啊、邊度採啊咁樣嘅。除咗有草藥之外咧，亦都有水果嘅。咁爬山嘅話咧，買翻啲嘢確實幾好合適嘅。兩邊嘅樓盤咧，全部都係軍人嘅宿舍啊，所以呢邊樓價咧係冇樓價嘅。陣間我哋再睇睇有冇房地產公司去八卦一下白雲區嘅樓價係幾多。左邊呢啲咧就高級軍官嘅別墅區啦，係咪好正咧？同二沙島嗰啲有得揮啊！獨棟別墅非常之大。呢個叫梅園新苑。咁睇完咗梅園路咧，我哋翻嚟廣州大道北，沿左邊行。翻到嚟呢度咧，沿途就有好多店鋪啦，各種食肆、便利店、藥店一應俱全。睇睇白雲區嘅樓價，係有啲好平嘅嘢啊！
唔過百萬嘅宅基地啊，75方啦。唔好睇宅基地好平喎，但係宅基地咧其實係出唔到房產證㗎，係屬於村民嘅自有地。村民自有地，你同佢簽咗合約有咩後果咧？就係佢認民樓係俾你住嘅，咪俾你住咯。佢唔認係可以隨時收翻㗎。呢啲咧就叫做宅基地啦，係冇國家保障㗎。平係平啊，但係真係你信佢咯。我哋咧就一路行過去食嘢啦，一路咧再同大家講一下故事啊。咁百花蟲咁出名咧，係因為佢撞嘅咧係對廣州文壇影響最大嘅歌姬啊。張喬字喬靜，號二喬，人稱張麗人。明朝崇禎43年，即係1628年，咁出世喺廣州嘅，祖籍咧就江蘇。17歲嗰時識藝咧就遠近聞名㗎啦。依家嘅廣州博物館咧都收藏咗佢畫嘅蘭枝圖。可惜啊，喺19歲嗰時咧病逝，咁係死於清朝崇禎6年嘅。咁彭萬陽咧就用重金將張喬贖身，葬於白雲山東麓梅花坳。你應該同我咧都有疑問啦，點解一個歌姬嘅墓咧會名留青史嘅，仲要記載到正史裡面喎？所以咧我就查咗好多資料㗎啦。大概總結咧就係因為佢才學過人啦，潔身自愛啊，不為強權嘅品格啊，仲有咧就係憂國憂民嘅愛國情懷啦。所以從古到今咧，都好多名人雅士對佢嘅評價好高㗎。近代嘅咧就有中央文史館嘅副館長、廣東省文史館嘅館長、中山大學中文系教授。呢度咧係梅江路，我哋往左轉。古代嘅咧就係我成日提到嘅廣州清代歷史學家兼美食家屈大均啊。佢咧就喺廣東新語裏面讚過佢㗎啦。不同青草重，南次素馨斜，經古方雲在，依依為漢家。咁呢個青草重咧係指漢代王昭君嘅墓，素馨斜咧就係指南漢宮妃素馨姑娘嘅墓葬地啦，又叫做花田或者叫做內人斜。咁舊址咧係喺和平中路嘅。屈大均咧係將張喬同埋王昭君、素馨姑娘齊名㗎，就證明咗張喬呢個朵有幾咁響啦。佢仲有寫㗎，人各種花一本於其重，凡得百本，五色懶兒，與花田相望，亦若花冢。描述嘅咧就係有上百人去佢墓地前面種花悼念嘅情景啦。咁根據廣州府志記載，張喬死咗之後咧，彭萬陽咧係幫佢贖身下葬嘅。廣州嘅大部分文人咧亦都有到場，例如當時最有名嘅南苑十二子啊。咁到場嘅文人咧都為張喬賦詩一首，種一棵花以表敬意。最後咧還墓係種咗紅梅啦、紫薇、木棉、含笑等名花近100種嘅。一共咧係有762株㗎。咁彭萬陽咧最後係將張喬嘅遺詩130首、遺像，仲有數百首嘅悼念詩咧合編為咗《蓮香集》，咁成為咗廣州文壇嘅一段佳話嘅。就算去到近代咧，都仲有好多文人中意去百花冢㗎，作詩悼念張喬。咁廣東省咧同埋廣州市嘅文史館咧都舉辦過好多次呢種悼念活動㗎。喺呢個路口度右轉。咁我喺廣東省博物館咧係揾到咗張喬嘅真跡嘅，可惜啊就係揾唔到蘭枝圖啦。古籍記載咧，張喬畫蘭花咧係好靚㗎。呢間咧就係我哋要食嘅朱記順德宮，最出名嘅咧係做脆皮羊煲嘅。我哋入去攞位先，坐低就嚟睇下菜單啦。呢度嘅羊肉煲咧係2斤送1斤嘅，脆皮羊咧就168蚊1斤，脆皮羊腩就268蚊1斤。仲有個清湯脆皮羊嘅198蚊1斤，咁亦都有清湯嘅脆皮羊腩298蚊1斤，仲有羊肚啦68蚊，羊血18蚊，羊雜48蚊，仲有肥牛48蚊嘅。咁點咗煲之後咧就可以加配菜啦，配菜咧就由16蚊啦到22蚊，有好多選擇。華豐麵咧就5蚊1包嘅，調料3蚊1位，辣椒圈就10蚊雞1份，其他咧就係酒水飲品啦。咁除咗食煲之外咧，仲有其他菜式嘅，例如呢個順德公炆魚咧42蚊1斤，亦都有無骨魚嘅，最貴嘅係海鱸魚68蚊1斤。咁呢啲煲咧就要計鍋底啦，28蚊1個鍋底嘅，可以揀竹筍啦、清補涼啦、陳皮鍋底嘅，亦都可以再加海鮮或者係加枝竹或冬瓜，有寫明價格㗎啦。仲有呢種包羅萬有嘅煲啊，清遠雞煲啦，或者係鵝煲啊都有嘅。咁除咗呢方面咧，仲有炒菜嘅，炒菜咧就28蚊到60幾蚊。啲價格方面咧唔算貴嘅，因為話晒都嚟咗白雲區啦，消費水平咧係會低少少嘅。咁仲有好多菜式嘅，有幾款辣菜啦，
有啲係蒸嘅啦，各種各樣啦，家常小炒菜、涼拌菜、頭盤、小食。湯咧就38蚊到88蚊嘅，有一位亦都有一頂，亦都係有套餐嘅。套餐咧就上先抵食啲咯，168蚊咧就可以食到脆皮羊啦。但係呢度包含嘅咧就只有1斤嘅啫。有少少嘅蔬菜就係主食嘅華豐麵，咁啊包咗茶位同埋調料醬，仲有一包紙巾添啊。咁如果想食多啲嘅咧，就可以揀呢個啦，4人餐，包含嘅脆皮羊咧就有2斤啦，咁啊多幾款菜添仲。麵咧亦都變咗做2個，茶位咧係包咗4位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按需要嚟選擇啦。究竟係買2斤上1斤抵食啲啊，定係點套餐抵食啲？咁呢個咧就成個套餐份量啦，有枝竹、有菜同埋有華豐麵嘅。咁仲要咧，梗係個煲啦。佢啲羊肉咧係唔同其他店嘅喎，個做法你見唔見？個浸皮咧好誘人，而家滾咗之後聞上去仲好香添啊，非常之誘人。咁落咗葱啦，好大嚿蘿蔔啊，馬蹄。同埋有蔗嘅，咁佢煲底咧仲放咗香茅添，所以陣味咧係特別誘人，特別唔同嘅。不過咧料就少咗啲啊，呢度咧係得1斤羊肉嘅啫，湊得咁多，唔知我2個夠唔夠食啊？唔夠嘅話，華豐頂上咯，只能咁咯。觀眾嚟食嘅話咧，就約多2個朋友仔啊，食2斤嗰個套餐咧就更加抵食啦。滾咗梗係要食啦，哇，好正好大嚿啊，係咪啊？引唔引到你啊？你有冇流口水啊？我就開餐啦，你流住口水先。呢個咧係羊腩，係咪好靚啊？咁佢咧係上咗皮水之後再烤㗎，成個賣相咧係非常之似而家好流行嘅黑金羊肉啊，真係好正啊！除咗有羊腩之外咧，個煲入邊咧仲有羊排嘅，非常識做，係配咗腐乳醬嘅，梗係點多啲腐乳醬啦，食羊煲喎。佢因為塗咗皮水啊，再去烤，所以浸皮咧係比其他羊肉脆好多㗎，而且個味道咧係有一股炭香味㗎，好好食啊！肉質嘅話咧就夠晒嫩，有羊肉嘅鮮甜味，但係口感方面咧，我覺得可以再煮一下，未夠腍啊！咁唔單止羊肉好嘅，佢個調味都好優秀啊，夠晒濃郁啊！我好期待嗰份蘿蔔啊，吸晒啲汁之後，肯定好好食㗎。佢嗰隻香茅味咧又唔搶風頭啊，但有種特別嘅香味喺度喎。反正咧就同其他嘅羊肉煲好唔同啊，好好食啊呢份，就係有啲偏遠咯，都去到白雲區啦。佢個湯真係好濃啊，你見唔見？非常之濃郁嘅顏色。但係1斤羊肉，我覺得我2個係唔夠食咯。呢一個咧就羊排啦，咁佢隻羊咧都幾瘦下㗎，就算啱啱個羊腩咧都唔肥㗎，皮夠厚好彈㗎。睇個羊排又點樣？係口食肉都係要點個醬先嘅，食羊肉腐乳醬靈魂啦。好軟腍啊！羊排就軟腍好多啦，個肉好多汁啊，非常之好食嘅，一啲羊臊味都冇。如果肉咧炆到咁軟腍，就好啱我心意啦，啱啱好。啱先個羊腩咧，雖然浸皮好脆好好食，但我覺得咧未夠腍啊，所以就差咗少少咯。個羊排就啱啱好啦。我真係越嚟越期待最後嘅腐竹同埋個蘿蔔吸咗汁之後咧，肯定非常之驚人啊！羊腩、羊排同埋羊皮啊，好正啊！真係冇咩皮下脂肪，呢層皮夠晒口。我咧就覺得皮咧係好食過肉嘅，因為佢呢度啲皮咧係做得最好㗎，又脆又 Q 彈，有彈性，仲要唔肥啊嘛。開頭諗住咧1斤嘅羊肉會唔會少得滯？咁我2個大食仔咧嚟食咧，覺得都有7、8成飽嘅喎，都可以唔會係太過少嘅。唔單止湯底調味好啊，佢個羊咧做法非常之刁鑽啦，又要上皮水，又要燒喎，咁多個工序都係呢個定價啫喎，係抵食嘅。特別係有套餐之後啊，百幾蚊咧就可以食1斤嘅羊肉啦。呢度環境咧都唔差嘅喎，我而家坐緊嘅咧係室外，係一個棚嚟嘅，佢有室內嘅座位，亦都有室外嘅座位嘅。咁到咗飯店咧，其實都係好繁忙嘅，唔好睇我成日食飯好似好少人咁啦，我嗰啲叫錯峰食飯啦。本地人嚟食飯咧，一般都係咁啦，錯開，咁啊唔使等位啊嘛。咁遊客咧先至話時間上比較緊嘅啫，我哋係比較休閒，識走盞嘅。食完主角咧，就係時候你試下啲配角啦，蘿蔔同埋馬蹄，滾得應該夠腍啦吧？開餐啦，開餐啦，咁都算肉菜均衡啦。外邊就夠晒腍啦，夠晒入味，裏邊咧仲差少少咯。睇嚟滾咁大個蘿蔔咧係需要啲時間嘅，仲差咗少少，但個味道真係好正。佢個湯底調味咧，我太中意啦，好濃郁，好好食啊！
但係呢種咁濃郁嘅湯底咧，就適合淥菜啊、淥麵嘅咋，唔好直接飲啊！我試埋個馬蹄啊，馬蹄非常之爽，馬蹄咧就好入味啦，又爽又好食，又夠清甜喎，就啱啦。蘿蔔仲差少少咯。寶物沉歸底，古語云以形補形，呢個知唔知係咩嚟㗎？呢個咧就係羊脷啦，唔係羊脷位喎，係羊脷。食完之後咧就噼哩啪啦啦，等我試下有冇效先。燜咗咁耐都仲好有彈性喎，你睇下成嚿嘢非常之 Q 彈㗎。咁本身咧係冇乜味嘅喎，就算係羊脷咧冇乜羊騷味嘅喎，吸收咗個湯底之後咧又幾好食喎，之後真係好彈牙。好，成煲都清乾淨啦，係時候嚟落呢個廣州清華風。嗱，首先落華風之前咧係要拎起呢兩包嘅，唔好一次過倒落去，如果唔係你會後悔嘅。之後咧就成個落去，哎呀要加湯添啦。再之後咧就加埋兩片枝竹，哎呀，淥完枝竹之後咧先好淥菜喎，因為一淥菜咧就會出水噶啦，影響口味嘅。而家咁樣咧就濃咗好多，濃咗先好食噶嘛，滾一滾就得噶啦，攞落滾一滾就好啦，非常之快嘅。我嘅華豐一個華豐，呢個係我嘅份量，係好大抽噶。全都到我的碗裏來，呢次咧就真係小夥伴冇份啦，就係得我食嘅啫。佢就慘啲啦，係啊，佢喺度掙扎咗一下喎，自己點咗個華豐喎，要錢嘅，我呢個套餐包嘅，等住喊咧佢，加埋我兩片枝竹，唉正啊，開餐啦，幾大碗，想唔飽都幾難啊！咁點解一定要食華豐咧？呢個係我哋廣州打邊爐嘅靈魂啊！你唔好理，反正嚟廣州打邊爐就一定要用華豐嚟結尾。咁我就開餐啦。咁呢種枝竹咧，我就覺得差咗少少。一係咧就炸到好勁嗰啲啊，我覺得嗰種咧係最好食嘅，因為夠熱氣、夠唔健康啩。一係咧就食最健康嗰種咧，即係鮮枝竹啊，嗰種咧有豆香味，但係呢種介乎於兩者之間嘅咧。佢咧就好容易兩邊咧係淥嘅都唔係好腍嘅咯，即係會有啲硬身咯，所以我唔係好中意食呢種嘅。配料方面咧，呢度係差啲，主要咧係份羊肉就比較出色啦。淥到差唔多咧，唔夠水就可以叫佢加湯噶啦。之後又可以繼續滾啦。但係最好食咧都係我嘅靈魂啦，華豐麵啦，嗦晒汁之後非常之彈牙，非常之好食。因為都係屬於即食麵，所以咧就唔好淥到咁耐喎，淥得太耐咧就會脹晒啦，就唔夠彈牙噶啦。咁啊食咗咁多啦，其實我覺得個湯底咧係就話濃啫，但係我食咗咁多嘢咧都唔會話頸渴噶喎。咁啊係時候淥菜啦。我當然小夥伴係未淥華豐嘅，佢就只配食呢啲淥個菜嘅湯汁啦。我就淥住一碗菜先，滿足咗我嘅一己之欲先。唔怪得我㗎，因為叫咩都係我食先啦。喺淥咗先發覺喎，原來俾咗好多種菜喎，淥緊油麥菜，有通菜，下邊仲有白菜添啊！真係非常之肉菜均衡啊嚇！咁為我着想嘅，俾3款菜我想唔補一下纖維素都唔得啦。攞落滾一滾就得啦，菜咧就好快熟嘅啫，係咪非常之多菜啊？我呢個維生素真係要補得滿滿得了，好多菜。但係佢連埋菜頭一齊俾我嘅，雖然係贈送啫，可唔可以做得精細一啲咧？呢咁濃嘅湯咧，確實好適合淥菜啊！吸收咗個味道之後咧，好好食啊，好惹味啊，仲要食咗咁耐咧，都唔覺得頸渴喎，都幾真材實料㗎。呢餐咧確實係抵食嘅。好，食完咗啦，今次消費咗呢個套餐100幾蚊啫。但係最後咧都真係太過飽，所以食唔晒啊！小夥伴話打包翻去咯。仲有啲唔好將就自己啦，反正我覺得呢種枝竹咧唔夠好食啊。咁好食咧就已經俾我清晒煲，就得翻湯料。食咗咁多次羊煲咧，我大部分咧都係會揀羊肉煲嘅。咁係因為咧喺廣州度食羊肉煲咧，煲入邊咧係會有羊腩啦、羊排啦同埋羊皮啊。咁食起身咧咪冇咁齋咯，多種多樣啦，口感就比較豐富啦。咁今次呢份羊肉煲咧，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佢湯底嘅調味咧夠濃郁又好食。羊嘅做法咧亦都同其他店嘅唔同，比較複雜啊，又要上皮水又要燒喎。咁複雜嘅工藝咧，都係收呢個價，其實係抵食嘅。特別係有套餐之後啊，100幾蚊咧就可以食1斤嘅羊肉啦。雖然咧就有少少唔夠合，咁啊更加建議咧係3個人過嚟食，
食佢2斤裝嗰個套餐啦，更加抵食啊！如果覺得呢邊有啲偏僻唔係好順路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去白雲山之後咧就過嚟食啦，咁咪好順路咯。因為呢度係好近白雲山嘅東門嘅。但係今次嘅1斤羊肉食完之後咧，我覺得我應該係會再嚟第2次嘅。就算佢唔順路，我覺得佢都係值得跑呢一趟嘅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嘅話，就關咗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